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帶咗一組咧，我哋經常睇故事書或者係做功課嘅時候都需要用到嘅連接詞，而呢一組連接詞咧就係雖然、但是。雖然同埋但是講緊嘅通常都係啱啱相反嘅嘢嚟嘅喎，咁到底我哋點樣用先係最啱呢？而家就等 Melon 仔講一個小故事，等我哋知道佢係點用啦。今日放咗學之後 ，Melon 仔喺屋企度做功課 ，Melon 仔就話：哎呀，幾時先做得完啊？望到成台面都係功課 ，Melon 仔開始心思思啦。佢喺度望嚟望去，哎呀，唔知幾耐先可以出去玩呢？但係出色嘅 Melon 仔當然會諗到，雖然有好多功課，但係只要我認真做、專心做，好快就會做得完啦。果然過咗半個鐘 ，Melon 仔真係搞掂晒啦，做晒啦 ，Hooray！ 而家好快快脆脆出去玩先得。啊，你話去邊度玩好呢？原來 Melon 仔一支箭就衝咗嚟果園呢度啊！佢望住樹上面咁多咁好味嘅橙，諗起都覺得係又甜又好味啊！但係啲橙咁高，點攞到啊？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嘅好朋友小蘋果攞咗一條長梯過嚟喎。溫柔嘅小蘋果就同 Melon 仔講：雖然嗰啲橙好高，但係我哋可以用長梯，然後爬上去拎㗎嘛，動下腦袋就得啦。Melon 仔立刻就爬上長梯，喺側邊嘅小蘋果亦都為佢打氣啊！小心啲啊 ，Melon 仔，你會做得到㗎！果然啊，喺呢個高度 ，Melon 仔一伸手就可以摘到呢個咁好味嘅橙啦，真係太開心啦！哇，真係好豐收啊！小蘋果就話 ：Melon 仔啊，今次我哋一於食晒啲橙佢。但係 Melon 仔咧就好冷靜咁同小蘋果講：啲橙雖然好味，但我哋都唔可以食太多，撐壞個肚噶。就係咁，佢哋就過咗愉快嘅一個下午啦。各位小朋友，剛才 Melon 仔咧用咗好多雖然同埋但是嘅例子，話俾我哋知，雖然遇到困難，但是我哋都會諗到方法。又或者係雖然好想做一樣嘢，但係我哋都識得節制住自己，做咗而家應該做嘅事情先。佢係咪好醒目呢？而我哋作為小朋友，一樣可以做得到㗎喎。嚟緊呢，我又想邀請各位小朋友同爸爸媽媽一齊互相作一句句子，雖然乜乜乜，但是我一定做得到。作得最好嘅小朋友，當然可以將佢嘅句子貼堂啦。而如果想認識更加多連接詞嘅小朋友呢，就記得訂閱或者留意住我哋嘅動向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